咗佢啊！邊個同我爭食，我就咬邊個。喂，你哋邊個係賊啊？呢位靚仔居然目中無賊，激死人啊！聞到係肉味，食落嘴入邊就係毒藥。傳我嘅說話落去，佢腐蝕永不貪。邊個要你嘅心啊？人哋要嘅係你條命。要塞嗰陣，你話聲我知，慢慢嚟，等我哋全部現晒人先做嘢。呢一個我哋一定要贏。我可以負責任咁話俾你聽，後果好嚴重。你過到我咩？我想試試。我會怕你咩？應承我唔好俾我朋友知道佢身邊咁多賊。